我咧貼咗，我未揾人嚟整呢一個水龍頭，因為水龍頭咧佢好中意細水長流啊，俾你哋睇下先。係啦，而家開始細水長流啊，長流㗎真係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試下慳下時間先。我哋而家有個叫做秒計錶，咁開始計下睇下咧，開始佢大約10秒咧裝到幾多水？嚟準備1、2、3，而家2秒、3秒、4秒、5秒、6秒、7、8、9、10。哦，哎呀，咁啊 stop 咗佢先喎。咁咧大約呢一個嘅10秒咧，大約裝到咁多水。咁我哋量度下，大約即係等於幾多？哎呀，呢個量度器太細啦，我要換個另一個大少少先，稍等。好啦，就用呢個容器啦，倒落去睇有幾多先。好，清個水睇下先。睇睇先，呢一邊咧計 ml 嘅，咁咧呢度即係等於500、600、700、850咯喎，850ml 啊！我哋而家咧睇完男廁，我哋去女廁睇下嗰個10秒，大約又裝到幾多 ml 先啊？好啦，跟住我哋嚟到女廁咯喎，利用10秒嘅時間睇下佢用咗幾多水。等佢而家已經係眼淚如水流㗎，仲喺度流緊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10秒佢又用咗幾多裝咗幾多水。嚟準備1、2開始。而家3秒啦，4秒、5秒、6秒、7秒啦。10秒過咗啦，哎呀，好啦，咁而家又量度下有幾多咯喎。倒清之前嘅水先，我跟住呢度咯。睇下呢個有幾多先。哎呀，佢仲喺度震下。咦？呢個冇男廁嗰個咁多喎。呢個有5、6、7、700ml 喎，男廁嗰度多啲喎。咁啊大鑊啦！今日咧有個客咧，我諗大約係6點零鐘撳咗個水喉，我留意到咧佢喺廁所出嚟，但係咧我放工嘅時候10點嘅時候，即係我發覺，哇！呢個水喉仲喺度長流緊，真係基本上開足4個鐘。好啦，4個鐘呢個水龍頭都喺度長流，你估用咗幾多水咧？用到幾多立方米嘅水咧？我哋轉頭計一計啦。